喂，hello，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我係張姑娘啊。咁咧，琴晚咧，我同屋企人咧一齊去食飯喎，就係咧，因為咧就提早做節啊，咁好開心啦，因為大家都好耐冇見。咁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咦，其實真係一個咧好難得嘅一個機會聚首一堂咁樣一齊食飯，好開心。但係諗翻轉頭，其實我哋每一日其實由朝頭早起身開始，咦，起身哇，一個好好嘅太陽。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好感恩嘅一件事嚟㗎咯喎，咁又跟住我朝頭早食個早餐啦，跟住就翻工啦，有工翻，其實都好難得㗎啦。所以你哋有學翻，其實都係需要感恩㗎喎，知唔知道啊？咁翻嚟學校又有一班好好嘅同事啦，亦又有你哋一班好好嘅同學，咁每一日都好充實，雖然好忙，但係都好開心嘅。咁諗翻轉頭，其實每一件事我哋都可以去感恩，因為其實得嚟係不易嘅。咁嚟緊就聖誕節啦，咁咧聖誕節咧係一個咧感恩嘅一個節日嚟嘅，我哋都係需要凡事感恩，希望你哋都可以做到啦。